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半隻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雞肉啦。咁我買雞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拜託咗雞檔嘅姐姐幫我斬好咗㗎啦。咁首先我會用1/3個茶匙嘅鹽同埋1個茶匙嘅粟粉嚟醃一醃啲雞肉先嘅。咁樣做呢，可以令到啲雞肉更加嫩滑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雞肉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100個 gram 左右嘅蔥啦。咁我會將啲蔥白同埋蔥綠分開咗佢，切成段嘅。而蔥綠呢，我都會將佢分開2份㗎喎。咁呢個餸呢，我就會用比較多嘅薑啦。咁我呢度大概會切50個 gram 左右嘅。至於調味方面呢，我就會用1個茶匙嘅糖、2個茶匙嘅豉油、1個茶匙嘅老抽同埋50ml嘅清水嚟攪一個醬汁嘅。同埋呢，我都會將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用個中大火燒熱咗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之後，將切好咗嘅薑同埋蔥白倒落嚟，炒到佢哋變成金黃色嘅。就好似你哋而家畫面見到嘅咁樣嘅狀態就差唔多㗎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薑蔥拔起咗佢，留返啲油喺個鑊度啦。跟住呢，我會將啲雞肉倒落嚟煎一煎佢，用炒過薑蔥嘅油嚟煎雞肉，令到薑蔥嘅香味可以完全鎖住喺雞肉入邊㗎喎。咁樣呢，一陣啲雞肉食起上嚟就會超級香㗎啦。睇下，用薑蔥油煎出嚟嘅雞肉係柔潤嘅金黃色㗎，係咪好靚呢？反轉咗啲雞肉之後，同樣地都係煎到佢金黃色啦，需時大概2至3分鐘左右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哇！啲雞肉已經煎到好香啦，兩邊呢都煎到金黃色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將之前拔起咗嘅薑蔥倒返落嚟啦，因為呢啲薑蔥係呢一個餸嘅精華嚟㗎，千祈唔好嘥咗佢啊！將較好咗嘅混合醬汁都倒埋落嚟之後，將大份嘅嗰一份蔥綠倒埋落嚟，跟住唔好喐佢，轉用個細火冚返個蓋，煮佢4分鐘啦。鑊嘅高溫完全激發咗個醬汁嘅香味，而啲香味又完全分晒入啲雞肉度喎。睇下啲雞肉。呢個狀態係咪都已經睇到你流晒口水啦？咪住先，而家啲雞肉仲未完全熟透個噃，仲要再冚返個蓋，再煮多去4分鐘㗎。哇，不得了啦，好香啊！一打開個蓋，濃濃嘅香味就撲鼻而嚟啦。你哋睇下啲雞肉。每一嚿都閃靈靈，充滿咗肉汁㗎。最後呢，我會將剩低嘅蔥綠都加埋落嚟啦，
翻炒均勻咗佢之後，就可以上碟㗎喇。呢個餸食落嘅味道，薑蔥味非常濃郁，而雞肉咬落去係超級嫩滑嘅。最邪惡嘅係每一啖咬落去嗰陣，啲雞肉汁都會喺個口度爆出嚟。呢個感覺真係令人感到非常之滿足㗎。你哋係咪都睇到好肚餓啦？不如今晚就煮呢一個餸俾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啊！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